啲 fans 我都同佢哋講，你唔好揸牌啦。冇咩啊你做乜要揸我個名啫？你以為我揸住我個名？Like for what？你好辛苦喎，你咁樣揸住個牌，我亦都見到你辛苦，我都唔想噶嘛。我想見到你個樣，我想見到你真係欣賞個 show，唔好理啲牌咯。咁即係你唔知仲舉牌？唔係，其實已經開始，唔係，其實已經開始咗㗎啦。但係即係可能個演唱會裏邊，我係會叫佢哋揸牌，係揸一個好正面嘅 message。有冇同啲 fans？我有㗎，我有㗎。我幫你嗱，你諗呢個説話，幫你喺呢個説話印喺嗰啲砰砰色度。都好喎。係啊，咁就算佢哋冇預備到牌嚟，佢哋都有呢個説話。全場都可以打個砰砰。係咯。因為其實佢哋好 sweet 嘅，佢哋好想為我而去做一啲嘢。所以就係我相信佢哋咁樣做，唔使英文或者中文都好，隨你啦。每一次都會有啲唔同嘅信息。咁 at least 其他即係可能佢哋啲 fans，其他歌手嘅 fans 會覺得咦唔係喎，我有另外一個諗法喎。咁佢哋可以分享咯，即係我哋好 like a chain reaction 咁即係因為其實唔想覺得要當我係一個偶像，因為我哋唔係完美㗎嘛。咁當我哋一揦嘢嘅時候，咁我哋係會好影響呢啲年輕人。總之就係呢樣嘢，我係唔想佢哋淨係得個名，唔好意思我覺得。即係我哋每一次都要做一啲嘢係有意思咯。即係唔好嘥時，我哋大家都冇嘥時間去做一啲係會係冇影響力嘅嘢